幾個月前，我哋嚟到愛珍婆婆嘅屋企做過一次環保上門斷捨離嘅服務。今日我哋又帶埋一班學生義工，再次嚟到佢屋企做一個後續嘅探訪，睇下佢嘅生活同埋屋企有啲咩嘅變化。我哋咧上次嚟愛珍屋企咧已經係半年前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再嚟咧，咁就係睇下愛珍屋企有啲乜嘢 follow 啦。呢個係紙金字塔嗰啲。係啊，又係我做嘅，係咪唔捨得抌啊？你話？石屋嘅嘢我覺得好。我覺得你擺得好好喎，呢啲你又用心揾個間隔咁樣擺好佢，你都好珍惜佢喎。係啫，你呢啲月餅餡啊，有啲係就咁揾個袋仔擺啊，唔同價值嘅。其實嗰陣時咧，我每一個都好有意義嘅，好似呢個咁樣音樂咁，我係唱歌噶嘛，咁我就好中意呢個型啊，咁係個心態捨唔捨得。我今次就捨得放棄呢啲。可能下次仲有第二樣嘢我要放棄，即係咁樣樣咯，即係睇下自己個心態點樣樣咯。我覺得我自己嘅領悟係，即係有時自己都會有執嘢嘅習慣啦，但係都真係唔係咁容易將一啲物品去願意去傾出嚟。即係愛珍婆婆係可以即係知道好清晰，好了解自己嘅需要。好似愛珍婆婆先去講嘅就係一直 keep 住，但係有一下去拎咗出嚟放喺自己度，先至覺得呢一刻好似冇啱自己用喎，嗰下即係就會諗一諗自己有冇啲嘢都係 keep 咗咁耐，跟住之後，但係其實而家呢一刻係完全唔啱用，或者其實你未來都係唔會再用。今次咧就冇上次咁唔捨得咯，自己執同埋有人幫手執嘅，梗係唔同咗啦。即係自己唔使咁辛苦咯，即係自己就容易決定啲咯。我發現咧，愛珍咧，佢對於放下嘅方法咧，其實咧係透過講一啲説話，講一啲古仔俾我哋聽。咁其實如果個古仔可以去傳承嘅咧，咁我覺得咧已經係非常有意義啦。經歷過今次幫助愛珍嘅呢個個案啦，我從中都可以學習到嗰種執嘢可以放得低嘅嗰種心情嘅。因為我自己啦本身啦都係有啲收藏嘅癖好咁樣嘅。咁經過咗今次嘅經歷之後啦，我可能都返屋企之後都可能會篩選一啲啦，即係唔好囤積咁多。CFSC 超越回憶計劃強調社區嘅互助同埋跨代嘅溝通。今日我哋見到唔單止學生義工佢哋學識咗珍惜物品嘅重要性，亦都見到長者喺執屋嘅過程之後，自己學識咗點樣去做環保斷捨離，更加喺日常生活之中養成執屋嘅習慣。希望透過今次呢個計劃，令到更多人重視環保斷捨離，喺生活裏面實踐，令到香港有一個更加好嘅環境。